各位觀眾，肥瘦通勝我係家駒啊！咁近期嘅 UX20咧同埋呢個 BX50咧都炒得幾犀利啊！唔知大家買唔買到咧？咁早兩日咧，咁我就喺呢個5月玩具咧都揾得到，亦都係呢個動漫聯動咧，亦都揾得到。係啦，咁其實唔少地方都有翻到貨嘅，但係就個價錢咧就一定係會比嗰個原價貴少少噶啦。咁都總好過食炒價食得咁癲嘅。咁今次咧就主要講解呢幾款嘅新陀螺啊。咁首先第一款咧就係個 UX20啊。UX20呢個榮耀女武神，咁佢原裝咧就梗有個 LF 軸啦。咁佢係冇固鎖嘅，因為佢原本咧一體式咧就係呢個面同埋加埋個固鎖就連體噶啦。咁佢加咗個新嘅功能咧，就係呢個有個彈弓啊，係啦，咁可以做一個反彈嘅效果嘅。咁我相信大家都睇咗唔少一啲片咧，咁其實佢個 LF 軸咧配搭埋呢個榮耀女武神咧，其實係出嚟個效果並唔係話真係咁理想嘅，但係佢印係好似唔錯噶。咁我認為咧，今次呢隻榮耀女武神咧，佢嗰個攻擊嘅能力咧並唔係話去到好理想，咁而持久啊同埋各方面佢都係比較平均少少嘅。咁我覺得點樣可以發揮到佢最大嘅功效咧？我覺得就係配呢個 LO 軸。咁我相信咧係可以配搭埋呢個榮耀女武神咧，令到佢發揮更大嘅效益嘅。跟住咧就係呢個 BX50嘅系列 ，BX50我就抽咗3盒嘅。咁首先就第一個咧，呢個係 BX50嘅03，咁佢就有4個箭印嘅。咁然後加埋咧側邊咧有個軟膠，佢俾我感覺咧佢係有啲似呢個左膠龍嘅玩法嘅。咁然後咧我就用咗呢個770嘅固鎖同埋呢個 LF 軸，一個全弓形嘅陀螺。跟住就係 BX5002，咁我覺得咧佢嗰個造型設計其實係有啲似時鐘嘅。但係佢咧就同時鐘唔同，佢就唔係有一個簡易鎖，所以我暫時嘅 setting 咧，我就會將佢當係時鐘咁樣去 set。咁咧我就會用咗一個係960固鎖配呢個 GN 軸，跟住就係最後一隻 BX5006。呢一隻咧，終於俾我揾到啦，可以配合到我之前嗰隻九尾嘅。用呢個 F 環反轉裝做逆印效果，同時呢一個 BX5006佢亦都係一個逆印效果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雙重逆印。同樣都係配翻呢個150固鎖同埋 GR 軸，可以再將呢個逆印發揮到淋漓盡致，而且個重量亦都係比起九尾係會重身啲。咁呢度4款陀螺，咁我哋咧逐一試一試佢嘅能力究竟可以去到邊一度啦。咁我就用翻上一條陀螺片，我 set 咗幾款陀螺去試一試，睇下有咩效果出現到。女武神對戰龍王堡壘，Go！女武神對武士，Go！女武神對獨角閃擊，Go！女武神對蒼龍，Go！
跟住下一隻就係 BX5003 對獨角閃擊，跟住係對龍王堡壘，哇！今次係對武士，對蒼龍，呢個 BX5003咧，我覺得係有待改進啦。佢而家配呢個 LF 軸係非常之唔穩定。跟住係 BX5002對獨角閃擊，今次係對龍王堡壘，對戰時鐘，睇嚟時鐘嘅穩定性都係高啲喎。跟住就係嗰隻全翼印 BX5006對獨角閃擊，對龍王堡壘，對蒼龍，隻女武神好似並非啲人講到咁犀利喎。咁啲人又話有啲係要配呢個 H 軸啦，咁但係我冇 H 軸，冇辦法啦。咁我哋而家試翻咧，用翻個原裝嘅 LF 軸。原裝女武神對翻個 BX5002，穩定性係更差。暫時呢兩款大家搶到黐晒線嘅陀螺，感覺上好似並唔係話真係咁犀利喎。除咗佢新款樣靚身材正之外，玩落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太好啊。感覺上我自己組嘅呢幾隻仲勁，比較喜出望外啲嘅反而就係呢一隻 BX5006雙重翼印，打擊感好強。呢隻我相信會成為我其中一隻會長期出戰嘅陀螺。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啲更強嘅組合、更強嘅配搭，可以話一話我知，或者可能係我未發揮到佢哋真正嘅實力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記得訂我哋 channel、like、shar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